你寫嚟都咁長氣咁沉咯，你諗下你個男朋友平時俾你講幾多嘢煩啦，呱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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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生命又係好多 limitation 噶嘛，點可以揀見多啲？你不如由頭嚟過，唔好離婚。分手啊！喂，真係要分手，唔係呢啲男人係最乞人憎嘅，白痴嘅真係最乞人憎嘅男人嚟。好，正正經經啊！一個星期一次嘅三叔 secret 又嚟啦。有冇嘢要傾啊？冇傾咗先。有咩傾啊？有冇嘴唇要油啊嗰啲啊？好喎都，你唔夠佢嚟㗎。我而家讀嘅時候，你攞出嚟查啦。好，第一個係笑唔出啊！今年年頭翻阿工嘅時候，IG 咧就收到一個唔識嘅女仔 DM 我，佢話同我男朋友出過街，仲 screen recording 晒佢哋所有對話俾我，內容都幾色情。佢哋有出過一次街啦，搞過一次嘢，有戴套，亦都有 check 性病。過程咧兜兜轉轉，最終我都原諒咗男朋友。咁我男朋友都好乖啦，咁我都揾到方法去原諒同埋再次信任佢。期間呢，我係冇 check 過佢電話嘅，希望可以完全信任翻佢。直到今日啦，即係華家殺10號當日，我又收到一個不明來歷嘅 IG DM， 我收到嗰下咧已經心跳加速啊，又手震等等。點知真係又有另一個出軌嘅指控，我即刻趕咗佢出街啦，掉晒啲衫啦。點知咧原來收漏咗佢條鎖匙啊！隔咗一陣咧，佢又執翻晒啲衫翻嚟。經過一輪喊苦喊忽之類嘅劇情，我又心軟原諒咗佢。佢話咧叫我俾3個月嘅試用期佢會改㗎。我好亂啊，好想原諒，但係又心碎了，內心好矛盾。喺你哋都之前想徵求一下你哋嘅意見啊，多謝三叔。再原諒佢啦，3個月係咯，係咪係咁不停咁原諒佢，原諒佢99次咁樣咪啱咯？佢總會有一次改㗎，佢玩厭咪改㗎咯，冇得答喎。用少少心去 study 下個故事咧，知個真諦喺邊。點解你玩親啲女都要告狀？又係喎呢個。你諗下係咪登命登埋故事啊？即係佢出去玩，你出去玩嘅話，你唔俾我知一件事咧，即係可能啲女走嚟告狀。出去玩嗰個食相唔係太好。咪就係咯，賴晒屎咁。你玩啲咩女啊？你玩啲叻啲嘅女啦，唔係喎幾個都咁過投訴。可能佢條仔嘅策略嚟嘅喎，引起佢哋自己紛爭就打死一件，跟住然之後好行喎。咁如果係咁，就更加要分手啦。橫睇掂睇都係好蠢嘅個案嚟嘅。你講個女仔啊嘛，兩個都係，又3個月又不斷原諒呢路路，呢都唔關事嘅。點解要2個人一齊啫 ？sex partner 咪算咯，你又玩佢又玩，都唔使有咩承諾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你真係發展一段關係嘅，有一啲嘢要遵守噶嘛，有啲人唔遵守嘅，咁你揀原諒佢嘅，咁你咪不停原諒同呢個人一齊咯。你冇得令佢改嘅，因為佢改3個月之後咧，突然之間有一件新嘅咧，佢又嚟㗎啦，你明唔明啊？好清楚啊！要交換一段健康嘅關係咧，係要用腦㗎。你蠢到淨係識得喊苦喊忽，你走你攞篋咪攞底褲走就，鎖匙又唔收喎，你啊！你個篋又留翻喺度。最重要嗰樣嘢你唔收，點錢啊，偉哥？咁如果你冇咁嘅智商，冇咁嘅智慧，你就唔好學人玩拍拖，同埋你咪周街瞓，用 condom 冇性病，咪開開心心咯。喂，老實講句，迪偉，佢條仔咪就係好似你咁諗咯，點知遇到呢條女啫嘛，浮有嘅正常關係。仔又係咁蠢嘅，專係揾錯女嘅，去揾嗰啲女會走嚟同正室告狀都戇居。你特登咪直情光明磊落講係啊，我出邊有8條女啊，你係其中一條，幫我同你一齊住啊！你明唔明啊？呢個好方法，你夠膽講，佢夠膽聽。愛情需要智慧，如果唔係就翻屋企自慰。被生活困住，被成長勒索，被迫面對一場又一場嘅自我綁架。三叔公園老處男聖誕舞台劇 Y2K 前的綁架，尹浩影、余迪偉、周海光、阿 Boo、麥沛東、JFFT 闖家雞翼、無記電視利君娜、向成影娃阿霞，反應熱烈，現價開10月25號下晝3點一場，票價798、698、598，以及極少量 VIP 門票1298。10月19至28日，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大劇院，門票即日於阿美多呢網站公開發售。仙氣俗氣都會問，做人應唔應該放棄？跟住係阿 V 啊，我30幾歲已經離婚，有1個小朋友。年半之前呢，同一個背景年紀都一樣嘅女性拍拖同居啦。因為佢嘅小朋友咧同前夫住，不過前夫咧就比較少喺屋企，主要係前奶奶喺屋企睇住。咁我女朋友咧同前奶奶係非常之唔夾啦，令到佢好大壓力。最近前奶奶咧就抽到公屋啦，咁我女朋友咧就要搬翻去前夫屋企嗰度照顧小朋友。原本咧佢已經每晚留喺嗰度啊跟功課啊，陪小朋友啊等等，去到9點10點啦。咁我都盡
盡量配合嘅，例如煮埋飯等佢可以多啲時間見面啊。咁咧我而家就有啲擔心啦，嚟緊嘅安排咧會更加少見。星期六日咧佢一定要陪小朋友㗎啦，想問下有冇啲建議可以令雙方見多啲呢？人哋都唔得閒，見乜差啊？離婚呢樣嘢喺法律上咧，冇得離埋對方嘅即係嗰啲婆媳關係㗎嘛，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又要尊重翻啲老人家嘛，咪咯你又唔可以大聲喝佢話佢收聲啦。而家我哋唔係咁嘅關係，咁老人家其實又好狡猾，佢哋又會得寸進尺咁閹啊越埋越多。我勸你不如你真係狠心一次，真係喝啲老人家，識一個業。但係跟住你生活就好過好多喎，你梗係積福，你生活都好難過喎。你要唔了解個 case 啊？唔了解㗎，即係我又離咗婚，係啊，大家都我條離婚女又離咗婚，係啊。而家佢條女個以前個奶奶係咁搞住佢喎，唔係啊關我呢邊事喎，冇問題係嘛？冇問題啊。繼續啊，剪咗佢成段，咩都剪咗冇嘢剪嘅，唔好剪啦，聽我搞啦。繼續啊。即係生命又係好多 limitation 㗎嘛，點可以揀見多啲？你不如由頭嚟過，唔好離婚。即係係咯，你哋兩個都唔好離婚咯，唔咪就係咯好結識對方咯，咁咪冇呢個問題咯，係咯冇得咁樣講噶嘛，係咪先？冇得翻轉頭。你焗住要犧牲嘅喎，你冇辦法話説話你自己個小朋友咧，點解你又唔點解你又冇唔使有時間陪你個小即係朋友？呢啲係又係揾啲內疚感嚟，跟住然之後就揾啲 drama，覺得個人生覺得哎呀我真係對唔住佢哋咁樣，冇嘅喎，你對唔住自己嘅啫喎，而家成單嘢係。大家都有大家責任去處理，自然咧自由嘅時間係少咗，好正常喎。你又冇得話佢做乜嘢冇時間陪你啊等等呢啲咁樣。因為盤古初開嘅時候，我哋嘅教育就係咧亞當夏娃都有個禁果，時至今日呢個東西活到嚟我哋嘅現世咧，就係我哋人生嘅 limitations。I'm so sorry, that's life。你不如提升下你見面嗰個時間嗰個質素。喂，講真，你日日見啊，唔係坐喺度玩電話啊？不過佢喺你隔離玩電話咁解啫嘛。不如你用呢個方向去諗下啦。與其見面唔夠 quantity，不如建立多啲 quality。跟住係自我價值低迷。男朋友咧同我嗌交啊，咁佢就叫我上三叔俾你哋評下你啦，想由你哋咧講出我有咩唔啱，同埋好好咁解決問題。試完呢，就係我同我男朋友都有啲共同朋友嘅，最近呢，我就覺得同其中兩個相處得唔開心，每次見面呢都好有壓迫感，因為嚟緊呢仲會再見到佢哋啊。咁我就同男朋友講啦，見埋今次之後呢，我都唔參與啦，但係你中意就繼續見佢哋啦。我好 welcome 信息聯絡嗰啲嘅，因為咧我完全感覺到佢哋嗰種自私同埋恃住我同我男朋友順得人意就食住想啊。例如食飯嘅時候，明明咧我講咗想食咩，佢哋咧就會揀自己中意食嘅嘢為主。4個餸咧得一個係我哋揀嘅，男朋友又冇乜所謂喎，啲餸一上台咧就夾晒啲大件嘅，見到 last 一件咧都會即刻夾埋啦，完全冇諗住問其他人食唔食等等，而且咧佢哋係好似一定要食得多啲咁樣。每次同佢哋食飯咧我都食唔飽㗎，咁咧我就話啦，想自己食嘅就分翻單啦，跟住佢哋又唔肯喎，咁咧之後去飲嘢啦，咁我同我男朋友咧就揀咗杯貴佢哋幾十蚊嘅，咁佢哋咧就即刻話又唔抵啊，又踩話咁普通都要呢個價，但係轉個頭咧佢兩個咧就會話，咁我哋都轉咗呢杯啦，即係我哋個杯啊，最後咧我咧都叫咗杯平啲嘅，咁咧佢哋先話揀翻之前個杯。以上咧都係冰山一角，令到我唔開心嘅行為。好多事咧都感覺被利用同埋揾着數啊！以我嘅性格咧係會疏離呢一種朋友，保護自己。一直相信大家性格唔夾，保持距離，唔好再咁 close，盡量唔見面，大家都舒服開心。最唔開心咧係男朋友覺得我諗多咗啊，仲係咁追問我咩情況先會見佢哋。佢話人哋對你唔好，咪當上一課咯，總有嘢學到。就算佢哋係利用我都唔應該計較我，話幫得幾多得幾多。之前男朋友受過人哋嘅恩惠，所以想幫翻人啦。我覺得咧真係好大壓力啊！差唔多啦，最後一句啦。三叔咧其實選擇唔見面係咪我唔啱咧？我應該聽男朋友嘅意見，壓抑同埋無視自己嘅感覺啊！我應該點做好啊？10歲。雖然阿 Boo 係咁樣笑你嘅就係頭先，但係我覺得你寫呢封信嚟咧個問題係好嚴重嘅，因為呢個完全反映一個好大嘅價值觀問題。因為我咧曾經經歷過咧，即係咁望咗我條仔。點解你得你啲 friend 嘅？後來相處耐咗，即係反映到根本我條仔就唔得，好緊要㗎呢個。係啊，我都覺得你段關係有問題，你都好有問題啊！你睇下，你寫嚟都咁長氣咁沉咯。你諗下，你個男朋友平時俾你講幾多嘢煩啦，呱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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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咪有啲嘢可以係簡化？同朋友食飯唔食咪唔食，食咪食咯，唔使理個男朋友啦。有啲嘢係咪喺呢個方向入手會舒服啲啊？即係可能佢之前真係受過人恩惠啦。最主要嗰句男朋友就話：我哋都會
學到嘢㗎嘛。嗱，你係咪真係學到咧？你男朋友可能真係學到。學到咩？如果嗰杯嘢爭20蚊咧，你係唔應該出聲咯。但係嗰啲咁核突 friend 出聲咯。諸如此類，你學到咩？你自己個人嘅成長嘅一部分嚟哇係你嘅。所以我覺得你個 shortcut 可以做呢件事咧，就係盡量唔去有呢啲 friend 嘅局。嗱，我笑係咩咧？頭先笑得咁開心，我係覺得好幸福啊！其實你都，你嘅煩惱係嚟自呢一個咁樣嘅。唔係啊，呢個煩惱係大，我先係咁意思啊。算啦 ，cut off 啦，直接。即係因為太細埃啊呢件事，而呢個咁細埃嘅事令你覺得好大件事喎。咁啊真係你們的幸福。因為寫出嚟就好細埃，因為嗰啲 friend 衰有咩性啫？但係其實佢係同佢男朋友掙扎緊佢哋嘅價值觀點可以吻合嘅事情嚟嘅。你可以話佢明白嗱，如果阿 Boo 同周海光去到嗰啲局咧，我暫時唔去住啦。就算嗰啲係 common friend，咁人會有成長噶嘛，去到某啲階段， Yeah. 某啲嘢唔相同嘅，你唔係要憎佢啊，係啊係大家嗰個相處個距離遠翻少少。睇下我哋平時唔見㗎，梗係啦。即係嗰啲出嚟見小學同學啊，出嚟見中學同學啊，講翻以前嗰個陳 Sir 幾衰啊，嗰啲僆仔嗰時其實都覺得一年一兩次呢啲 reunion，it's OK 咁樣嘅。到大個咗，即係大家人生嘅路實在行得太遠，唔啱傾就唔啱傾，係會飛歐㗎，叫做 acquaintances，佢哋係過客嚟㗎 ，let it be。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咧，佢唔想見嗰啲 common friend，但係個男朋友係咁扯住晒咁。咁佢對啦，佢有佢男朋友出去咯，係啦，咁咪就係做乜啫意思咯佢。男朋友扯住點解唔去啊？去咯，同我一齊。你明佢講晒㗎啦，你聽翻三叔你知㗎分手啦咁。係啊，生命充滿過客，仲有好多係西客。仲爭個。最後係只想有個開心嘅早上。本人咧30中啦，同未婚夫一齊咗2年，但係之後同居咗咧就問題越嚟越多啦。其實之前咧都有一半時間都會互相去對方屋企過夜啦。咁咧未婚夫就比較容易醒嘅，佢咧就成日都投訴我鼻鼾聲大啊，搞到佢成日半夜就醒啦，然後睡眠質素好差啦。我已經試過坊間嘅鼻貼啊、換枕頭啊、用牙套啊，甚至問埋醫生有冇得做手術去根治，但係全部方法都冇解決到。咁我最後就提議，不如分房瞓啦，翻工嘅日子就分開瞓，等佢瞓得好啲。但係佢又唔中意喎，話咁樣結婚為咩啊？咁而家咧佢都會繼續俾我嘈醒嘅，但係之後咧就會全日黑面。有時咧朝頭早起身咧都要睇佢面色先決定講唔講早晨，好煩啊！求三叔建議。分手啊！喂，真係要分手，唔係呢啲男人係最乞人憎嘅，白痴嘅真係。最乞人憎嘅男人嚟嘅，人哋提供晒方法俾你又話係咯唔使啊，唔使啊。唔好啊，係咪？唔係話唔使啊，唔好啊！如果咁樣結翻嚟做乜嘢咁樣？咁你懟穿你自己耳膜咯，咪聽唔到咯，以後 OK 喎呢個。 OK 係嘛？都係一個手術啫嘛。我 exactly 經歷過呢啲嘢㗎，但係咧當時嗰個男朋友咧比較好嘅，分房瞓咯。前面遊戲嗰時咪一間房咯。但係如果你個男人分房瞓又堅格格咧，就真係要諗分手。真係有問題。頭先你講嗰扎咩貼啊，所有鼻鼾人咧都用過係冇用嘅，不過鼻鼾機有用。你啊，鼻鼾機。我試過買2部，依家出咗仲更加輕盈。呢個唔係廣告嚟㗎，咁樣。勁似啊！點樣根治嗰啲真係其次。喂，呢個問題係唔想㗎嘛？係啊，因為我咪平時吐痰啊嘛，我瞓咗我控制唔到啊嘛。然之後我希望我諗一個方法出嚟維係翻我哋嘅關係。你同我講話咁啊，真係唔係？咁你只係逼死我啫。你又唔可以唔結婚，又唔可以唔一齊瞓，但係你要冇鼻鼾，咁即係窒息啦，黐黐地線啊，又唔篤穿自己耳膜。真係有問題，真係有問題。有問題啊！你諗下咯喎，同居咧其實係試婚嘅一個 step 嚟㗎嘛。係咯。如果你身邊個男人係一個咁自私嘅人，你諗下結唔結咯噃？真係啊，真係啊。我係你我就會諗㗎，連鼻鼾都捱唔到，不如翻去陪你老母。得㗎。被生活困住，被成長勒索，被迫面對一場又一場嘅自我綁架。三叔公園老處男聖誕舞台劇 Y2K 前的綁架，尹浩影、余迪偉、周海光、阿 Boo、麥沛東、JFFT 闖家雞翼、無記電視利君啊，向成影畫下反應熱烈，現價開10月25號下晝3點1場，票價798、698、598，以及極少量 VIP 門票1298。12月19至28日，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大劇院，門票即日於阿茲微多呢網站公開發售。仙氣俗氣都會問，做人應唔應該放棄？想揾三叔傾偈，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